就係和平，根本就係我嘅超級 fans， 仲要係好迷戀我死忠嗰隻啊！原來佢中意我啊！哇，咁遲㗎，大家等緊你啊！收到係咩製作翻嚟啊？搞乜嘢？啊，坐低先。嗱，呢一份 form 咧就叫大家填翻由細到大中意過啲乜嘢偶像啦，點解中意佢哋啦，同埋為咗追星做過啲乜嘢瘋狂嘅行為嘅。呢啲同做嘢有咩關係啊？梗係有關係啦！你哋喺我公司做，即係踩咗半隻腳入娛樂圈。咁我要知道你哋追過啲咩星，咁咧睇下同公司咧會唔會有利益衝突。嗱，大家咧就可以老實啲，咁啊可以填得仔細啲。我份人咧就好大方嘅。如果咧你哋咧坦白咧，我係唔會追究嘅。但係如果啊俾我知道你哋呃我、點我、滾我嘅話咧，點啊？丁生叫你哋填，你哋唔填啊？填大把人想填 form 入嚟㗎。我咁快填我哋好啊？和平你冇填到嘅，我由細到大都冇偶像嘅喎，總有追過星嘅。真係冇追過星喎。其實咧追星真係冇乜嘢嘅，你講嚟聽下。三上悠亞。三上悠亞同我有啲似嘅。邊度似啊？喂，點知？對唔住。即係你唔係嗰啲淨係睇樣啊，同埋睇身材嗰啲人嚟嘅。有追星嘅，晚晚都追。唔中意三上悠亞，波多野結衣咯。你中意咩？小澤瑪利亞。和平，你認真啲啦！你明明就係中意我呢啲真性情、爽直型嘅女神，仲要由我一出道已經追到我依家嘅死忠 fans， 你認咗佢啦？你講咩啊？估唔到你中意人妻喎！哇，大單嘢喎，蘋果 J 老闆娘，咁啊笑我冇機會咯！笑咩你串我啊？你講咩啊？你講清楚啲。和平，你跟我房，我都俾晒位你招工噶啦，點解你仲係唔肯坦白？嗱，而家得我哋3個，人少少，你老實啲。我真係已經好老實啦。我真係唔知咩係剪報，真係冇追過星，冇當過佢係偶像咯。尋晚你俾嗰隻 USB 裏邊嘅 folder，全部都係佢嘅新聞、剪報，仲有佢嘅相。如果咁樣林出林都唔係你嘅偶像嘅話，咁你就係一個變態宅毒男。US 啊！你個狂迷入我公司就係想見我老婆，一開始就幫佢接自保純正水嘅廣告做女主角，之後話埋嗰啲素描去冧女，一直擔心佢嘅復出，跟住拉佢落你嘅 team 度，你仲話冇嘢？你老實同我講，你追咗我老婆幾耐？哎呀，老公啊，你唔好咁嬲啦！追星咧，其實真係冇錯噶。好似你咁樣，你有咁多 fans，我有冇嬲啊？冇啊嘛！我咁正咁靚，又身材好，又腳長咁樣，全香港男人有邊個唔中意啊？和平中意我好正常嘅啫。但係佢唔單止追我喎，仲追埋你喎，你唔介意嘅咩？佢追你？佢追晒我哋2個啊！啲人話做藝人點都有些少自戀，你哋真係好適合做幕前。不如咁啦，人少少認咗佢啦。係啦，係嘅啦，係嘅啦。係啊，不如帶你哋去個地方。等我哋翻嚟做乜嘢啊？陣間你咪知咯。我以前讀書咧就科肥佬嘅，所以咧就揀唔到啲咩好工。你梗係 fail 啦！我特登俾咗500蚊你去考試，你都唔考。咩啊？你2個以前識㗎？好耐之前啊，嗰陣時咧佢仲係學生。你做咩唔同我講啊？你又唔同我講嘅？你2個做咩瞞住我啊？冇人瞞住你啊！我都係早你幾日先知咋。聽埋我講先啦。嗰陣咧我冇份工做得長嘅，咁我日上網就有人請編劇喎，我咪試下咯。頭先我同你吹咗一陣間水，你個腦都轉得幾快㗎喎。聽日呢個時候啊，你上嚟同我哋一齊度嘢啊！咁又請我啦？我會考中文都冇考喎。做編劇咧就最緊要食腦，咁你又度得嘢咯喎，咁你拖得2嘴咧，咁就 OK 㗎啦。哦，先生，大老闆諗住咧半年之後咧開部電影俾我哋，咁你哋每人咧都帶一個古仔俾我啦。咁係咩主題啊？
自由發揮啦，總之有個故事大綱就 OK 㗎啦。但係你講咗咁耐，成件事同我林采琳係咩關係啊？咁我 USB 入邊嗰啲係我度故仔嘅資料嚟嘅，而我嗰個原版咧就係你。我係你個藍本我嚟寫劇本啊！仲好講，都冇寫過出嚟。你知唔知張生喺邊啫？又唔揾我哋，又唔覆電話，一啲信息都冇，我哋都唔知喎。喂，張生去咗邊？你哋幾個喺度就啱啦嚇。之前咪同你哋傾過，話老細會開套戲嘅。如果大老闆話生水喉，套戲就開唔成㗎啦，呢度都散 band 㗎啦。話散就散，咁我哋啲錢咧？套戲都開唔成咯，我邊度揾錢出糧俾你哋啊？我日日喺度同你度橋，你而家話唔出錢又唔出錢？後生仔做編劇咧就唔係下下講錢嘅。你諗下，你之前喺度食嘢，我有冇收過你飯錢啊？仲有啊，可以跟我學嘢又有嘢食，賺晒啦，係咪？咁多謝你喎。我而家咧就好唔得閒，遲啲再見啦。係樂觀主角嘅。咁佢講得都有啲道理嘅。又係嘅，想做電影又唔係下下講錢嘅。你哋真係好適合做呢行。呢個世界咧有好多種人嘅，有分有追星嘅人咧，同埋唔追星嘅人嘅。我覺得追星好戇居，包裝嚟嘅啫嘛，所以我從來都唔追星嘅。呢個世界亦都有分有夢想同埋冇夢想嘅人嘅。有夢想咧就永遠俾人壓榨，所以我從來都唔追夢。你又唔使咁灰喎。呢啲唔係灰，係現實。但係香港有咁多明星，點解你個個唔揾你，淨係揾阿林采琳嚟做藍本咧？係咯，我識你咁耐，你都冇講。刻意隱瞞，一定有啲嘢唔見得光嘅。我唔提咧，係因為個古仔有些少敏感。咩古仔嚟㗎？鹹古？咦？唔係啊！我用你做素材咧，係因為我當時睇到你喺最紅嘅時候引退結婚嘅新聞。咁我喺 lift 撞過你㗎嘛，咁我醒起，哇！你同我睇真人一樣，都係咁戇居，為咗個男人放棄事業。咁戲劇就係要衝突啊嘛，所以我揀咗個最極端嘅開局，就係個老婆為咗個老公放棄事業，但係個老公出軌喎。所以呢一個故仔係女人同男人復仇嘅故仔。係呢一個啦。親切的妻子。哇，老公啊，估唔到咧，和平用咗我度咗一個咁激進嘅故事喎。見佢平時咁冷靜，原來諗嘢都幾黑暗噶喎。你咧真係要多啲關心佢啊！點知佢會唔會突然間諗埋阿爺而變㗎？佢一副眾人皆醉佢獨醒個款啊，唔使理佢嘅。就係呢啲咁醒目嘅人啊，先容易轉牛角尖啊！喺你面前，我夠醒目啦，你又唔見我轉。話時話啦，你好似關心佢咁喎。你呷醋啊？我黐線，梗係冇呷醋啦。哦，你今日晏晝喺 office 嘅時候喺度質問佢，好肉緊嘅喎。我都話冇咯，我同佢講嘢不嬲都係咁肉緊㗎啦，我嚇佢啫嘛。咁又係，你平時嗰啲愛妻號都係假象嚟嘅，邊個咁錫老婆我嚟賺錢啊嘛？但係咧，如果你好似佢寫嘅故事嘅男主角咁樣出軌嘅話，咁我都會好似故事嘅女主角咁。你會點啊？我會復仇。其實我哋結咗婚咁多年，我又成日唔喺香港喎。你有冇諗？梗係冇。你又知我想問咩？大概啦。連諗都冇諗過咩？出軌喎！
娛樂圈咁多靚女，點都有諗過嘅。最多咁樣啦，你同我講真話，我唔嬲。如果我真係講真話，你係咪真係接受到先？嗯。好。我梗係諗都冇諗過啦！有咁我老婆仲諗乜鬼嘢啊？算你啦。雖然你嘅愛妻好人設係假嘅，但係見你今日咁肉緊、咁錫我，又淨係得我一個，我就唔嬲啦。